價值 for update 嘅。咁原先咧，我喺 Instagram 嗰度咧有提到今日3點至4點鐘左右去補貨啦，但係發覺 pack 貨咧就 pack 得太慢啦所以咧我應該會順延到起碼6點幾先去到補貨啦，咁真係好抱歉啦各位。咁就正式介紹翻今日會補嘅貨啦。首先咧就會有幾個福包嘅，好，咁就呢3個嘅35蚊福包啦。咁我就係用咗呢個迪士尼 Coco Disney 嘅呢一個 memo 嚟到去 pack 俾大家做變形嘅。咁每一個咧都有一啲迪士尼嘅嘢啦，同埋一啲隨機嘅，即係我揀入去嘅一啲靚靚嘅少少地嘅物件啦喺入邊啦。咁大家就碰下自己嘅運氣啦。咁就有3個嘅，係啦，3個都係35蚊啦。咁我就因為我知道大家咧其實都好多選擇咯，即係眼花撩亂啦買福包。咁所以咧為咗令到大家啲趣味咧，所以就每一個咧都會加咗啲銀紙金句啦。咁希望大家會買嘅時候都會開心啲啦。咁就係得3個啦，因為我真係 pack 得好慢啦。咁就係35蚊福包。然後咧就有一個唯一一個嘅55蚊福包啦。咁就係多啲嘢嘅，咁就入邊有啲嘢都係好難揾㗎啦，而家即係好似假版咁樣啦。咁係咯，都大家可以睇下好唔好彩，有冇抽到啱心水嘅嘢啦。咁呢個就係55蚊啦。我諗呢個大家都經歷過，一不小心就滑手了。係啦，咁入邊可能都係小銀平時去行街唔小心滑手買到嘅嘢，咁我就收翻出嚟啦，冇錯。咁咧，然後就係今次嘅亮點咧，我就會預備2包嘅來自愛麗絲的信啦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個靈感就係因為咧，我發覺入邊啲嘢咧，如果用呢個 package 包咧，實在唔夠位置啦，咁所以我就攞咗信封嚟到包啦。咁我靈機一觸就覺得其實咧好多時候我哋成日都福包，咁可以都有福信嘅喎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係入邊所有嘢都係愛麗絲嘢嚟嘅，咁就係40蚊啦，係超級抵啦。咁我就 pack 咗2 pack 嘅啫。係啦，因為都幾花心思去到 pack 啦，咁所以就希望大家可以搶到呢2封來自愛麗絲嘅信啦，冇錯啦，係超級抵爛嘅。跟住咧，我就會補呢一度嘅一堆細細地嘅嘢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會放一個嘅灰姑娘嘅 figure 啦，Cinderella 嘅 figure，咁就係28蚊嘅。咁我專登係用咗公主嘅包裝袋嚟到 pack 啦，咁就超級靚，同埋佢 lace 嘅，下面有磁石位啦，咁就係得一個嘅啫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呢個，應該都幾多人會嚟搶啦。咁之後咧就有呢一個 Alice 嘅小掛飾啦，咁但係佢就冇幫我春要自己配嘅。咁呢個蘑菇仔咧都係一 set 過，即係連埋呢個 Alice 咁樣嘅。咁我就 sell 翻33蚊啦，咁就用咗超級靚嘅包裝袋嚟到包，係啦，咁呢個都真係幾靚咯，我自己都有啲唔捨得，不過係咯，希望你哋會接收佢啦。咁之後咧就會有呢個4 pack 嘅 Duffy 嘅貼紙糖果 set 啦 ，sweet set 啦，咁就係嗰陣時新春版迪士尼派嘅 Duffy 貼紙，咁而家都炒到好貴啦，咁我就 sell 翻5蚊一張，送埋粒糖俾你啦，係啦，咁就一共有4 pack 嘅。我想講粒糖係超級好食咯，係啦，咁所以大家可以買啦。咁之後咧就會有2 pack 嘅聽一包嘅卡啦。咁其實佢係每一張牌都唔同圖案嘅，咁所以我就擺咗2 pack 睇下試下大家嘅反應啦。咁就5蚊有2張啦，係好抵儲嘅，我覺得呢啲，即係除咗分裝卡之後，大家都可以儲下呢啲卡仔，我覺得都好有收藏嘅意義啦。咁然後就到 MP 分裝，MP 分裝咧就有呢一度嘅。咁首先咧我就會重新即係 sell 多一次，因為呢個之前我一上架就好快俾人買咗啦，咁我就 sell 多一次嘅呢一個迪士尼嘅 MP 場景分裝啦，咁係非常之靚，我個人係10級推介嘅。咁喺後面裝嗰張卡都好靚啦，就7蚊半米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嗰陣時大家都好復活節嗰陣時啦，大家都熱切咁樣去期待嘅嗰個復活節 memo set 入邊嘅嗰個 MP，咁我就捲啲分裝出嚟俾大家啦。咁其實都喺晒裏邊嘅啦啲角色，咁啱我捲到最尾就係 Alice 嗰個主題啦，咁就超級靚係。咁呢個咧就係 Maze 嘅最新款啦，咁就係漫畫風。係非常之特別同埋好百搭咯呢個款，咁就係7蚊半米，又係好中意呢款啦。咁然後咧就到呢啲咧就係點解會打直卷咧？其實我想加個新意思啦，咁就係都係方便大家辨認同埋其實都係半米嘅，咁但係就望落好似好型咁樣嚇。咁呢個就係嗰個 Brivy，即係我嗰隻小熊嘅嗰個 MP 啦個款啦，咁就6蚊半米，真係好搶手啦。咁然後呢個就係異形嘅 Macaron，係啦，咁就6蚊嘅。呢個就係 Olaf 啦，5蚊。咁呢個就係講嗰陣時好多人都想買但係買唔到嘅嗰個花磚 MP 啦，咁係設計師葡萄牙設計師嘅款啦。咁我就 sell 少少分裝出嚟啦，就6蚊嘅。咁呢個就係冬甩 MP 啦，睇我上2條片都有介紹過㗎啦。咁就我自己係非常之中意啦，咁就係5蚊，係啦，個分裝卡就好靚啦。咁呢個咧就係用咗 Chloe 嘅分裝卡卷嘅，因為我覺得好啱 feel 啦。咁就係糖果款啦，係啦，好中意啲糖果系列嘅嘢啦，係啦。呢個都係5蚊嘅。咁然後呢個咧就係4蚊啦，就係布丁舊款啦，都好難揾佢啲 MP 啦，所以就 sell 翻4蚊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今次嘅 MP 分裝，啲時大家。好，跟住咧就到呢個歌詞卡啦，歌詞卡就喺呢一度，咁就係歌神寫嘅。咁有啲係歌詞卡，有啲係勉勵嘅卡啦，因為都知道大家呢期考試咧都需要愛的鼓勵啦，咁所以咧歌神就寫咗啲卡俾大家買啦，就貼喺個書台度超靚啦。咁有呢一張，全部都係3蚊張嘅，呢個就係歌詞啦，係啦。呢個就係佢最中意嘅周杰倫嘅歌詞啦，係啦，仲有呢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夜曲個歌詞啦，咁仲有呢啲都係自己諗得。
呢個就係心如刀割一啲嘅嗰個歌詞卡啦，仲有呢啲啦，都係非常之靚啦。其實係咯，真係歌神嘅墨寶，真係大家真係快啲買啦，係咯。仲有呢個好型咯，佢啲字。咁然後就呢3張啦，就係特別小銀加歌神特別推介啦。業精於勤，放於氣。當你想放棄嘅時候，諗下當初為什麼會選擇開始。同埋呢一首詩啊，會當凌絕頂，一覽眾生，眾山小眾生添。係啦，都係一啲大家溫書嘅時候好有用嘅卡啦，可以激勵大家學業猛進啊，好搞笑。係啦，咁希望大家會買啦，支持歌神啦。咁然後就有呢一個咧，唯一1001拍嘅愛麗絲絕版貼紙 set 啦。咁就係一 set 有10張，咁我就送2張愛麗絲分張卡，咁就20蚊。係冇咯，即係買完就冇噶啦，係啦，咁就希望大家會中意呢一個，因為我自己就非常之中意，都有啲唔捨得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應該大家會去搶啦，快啲搶啦，係啦，咁最後就係呢一個，咁就係公主嘅 Mimo set 啦，我唔記得咗係全新定係2手啦，但係都係好新淨嘅其實，因為佢係有10個款嘅，每款有12張，一共120張啦，即係超級抵玩，咁就係 sell 翻25蚊，咁就送埋個靚靚公主搭俾你啦，係啦。咁今次補嘅貨大概就係咁多啦，咁就記得如果要買就快啲買啦，因為根據以往經驗咧都係一上新貨就好快就俾人買晒啦，係啦，咁就我都希望大家會買到嘅，係啦，咁就如果想撞小銀嘅話咧，夜生捕捉我咧，咁就應該會6點幾就見到我啦，陣間星期日啊，陣間係啦，咁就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條片啦，咁就記得撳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知道啦，咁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